龍，你真係夠鐘瞓覺噶啦！提多2分鐘啦，啱啱睇到最精彩。梅尼愛克會梅尼愛克，超能小馬對付嘅大壞蛋啊！佢係一間頭髮護理公司嘅大老闆，有次喺馬都會嘅洗頭水工廠入面遇到意外，唔止令佢擁有超能力，而且仲令佢變到超級瘋狂。佢同佢嗰班手下計劃緊潛入去馬都會博物館，想攞走電力球，利用電力球幫末日兵器叉電。不過如果唔係亨大古多口講咗出嚟，梅尼愛克都唔知道電力球嘅事啊！亨大古呢個藍色靴、紅色無聊斗篷，超能小馬身邊一個冇用又麻煩嘅跟班。超能小馬要阻止佢，唔係世界就會嗚嗚。聽住啊，瑞龍，最明白沉迷喺書世界入面嘅感覺嘅小馬係我啊！不過聽日要收葺月亮公主同埋宇宙公主嘅舊城堡，我哋會有好多嘢做，唔可以太攰，要佢哋執手尾或者馬尾。好啦好啦，我瞓覺啦，早唞。最後2分鐘，好嘢！Tons of fun. A beautiful heart, faithful and strong. Sharing kindness, it's an easy feat. And magic makes it all complete. To have mine. Do you know you are my very best friends. 大家做得好，保持呢個狀態，繼續做好佢啦，冇問題。你拍檔瑞龍到咗啦，已經準備好幫手啦。再向左轉少少，反方向啊！走得好，個位啱晒啊！下一張，真係唔使我幫手啊！得啦，唔使啦，我哋2個就夠啦。環保唔使啦，唉，有冇嘢係我可以幫到你哋手嘅？子月唔使擔心，一切順利。佢講得啱啊，所有嘢都好順利，大家都做得好好。你去搵個安靜嘅地方睇埋本漫畫啦。你好似睇到亨大古要去阻止班壞蛋㗎喎。亨大古冇可能阻止到班壞蛋，佢淨係識得搞笑嘅啫。珍奇，我嚟幫你手啊！等我嚟啦，得㗎啦，瑞龍，馬力全開！唉。梅尼愛克衝入博物館，好咧，繼續咧。唉，一早估到係咁啦。亨大古又係幫唔到超能小馬手，仲要越幫越忙。我好明白係咩感受噶。咪住，咩話？咁就完咗啦？係咩嚟噶？如果想再次回到原來的我記得我上次嚟嗰陣，呢度附近有個放大鏡喺度噶喎。瑞龍，你喺邊啊？瑞龍，我哋而家去食下午茶。瑞龍，如果想再次回到原來的現實世界，唯一方法是擊敗梅尼愛克。再深入地看這一句，就可以進入書中世界冒險。咁即係點啊？哇！犀利啊！瑞龍，你做咩啊？救我啊！瑞龍，
呢度係馬都會？邊個可以話俾我知發生緊咩事啊？你哋全部變晒身啦！你係蒙面神光俠、神行俠、閃電俠、光芒俠，仲有飛索俠同狂暴俠。你哋係超能小馬。超能小馬，多謝專程嚟捧場啊！佢係咪叫我哋超能小馬？你哋變咗做漫畫書入面嘅超級英雄，本漫畫吸咗我哋入嚟啊！咁就快啲送翻我哋翻去咯！我記得本漫畫講，如果要翻現實世界嘅話，就要擊敗梅尼艾克，呢個係敵人啊！係時候上演好戲啦！碧琪去咗邊啊？佢可能已經跑咗幾里外啦！碧琪係神行俠，佢係世界上跑得最快嘅小馬。子月，冰封佢啊！做咩話？你係蒙面神光俠，你嘅角可以發射出唔同嘅光線㗎。我真係覺得越嚟越好玩啊！雲寶快啲出招啦！你閃電後嘅能力可以控制天氣㗎，快啲用閃電攻擊啦！係閃電咪龍捲風啊！次嘅經歷真係令我毛管都凍起晒，但係我夠鐘走啦。好啊，唔該晒啊，亨大鼓。我係亨大鼓，唔係啩？嘉怡，快啲！龍捲風會破壞緊呢度啊！但係我每次一喐，條繩反而就越嚟越緊啦。用你嘅意念控制，你想條繩去邊，佢就去邊。真係好有型啊！我想搞清楚先，我哋而家係混咗喺漫畫書入面，準確啲嚟講係叫馬都會。如果要翻去現實世界，就要擊敗梅尼艾克，阻止佢破壞呢度嘅計劃嘅。冇問題，我本身都好犀利，而家仲要有超能力添。唉，
超能力係你哋先至有嘅啫。你一定有超能力嘅瑞龍，你有角色有紅斗篷。係啊，但係淨係得個樣嘅咋，個角色一啲用都冇嘅。好彩你唔係原本嘅亨大古啊！係啊，好彩啫。我哋6隻超能小馬負責擊敗梅利愛克，然後一齊返小馬谷。瑞龍，梅利愛克嘅末日兵器收埋喺邊啊？喺佢嘅秘密基地度，你哋要快啲先得。佢手上嘅電力球就係用嚟幫兵器叉電嘅。你帶路啦，瑞龍，之後就交俾我哋。唉，喺呢度啦。呢度係洗頭水工廠啊！好啦，大家聽住啊！計劃就係珍奇，你同出嚟啊，梅利愛克！如果你再唔出嚟嘅，我哋就衝入去。真係夠晒驚喜啊！睇嚟呢度已經冇乜嘢係需要我做噶啦。有可能唔係呢度啊！不如我哋遲啲再嚟過啊！喺度啊！超能小馬出動啦！咁梗好有型啊！叮動光線，有進步嘅指月。我好中意呢隻咁有用嘅鈪啊！個髮型啊！唔係啊嘛，你而家有冇覺得有少少咁嬲咧？做得好啊，咁多位！我哋而家就去擊敗梅利愛克，然後翻去啦！冇咁容易，我今次一定要破壞呢度。你哋班超能小馬唔好妄想再破壞我嘅計劃，唔使旨意啊！即管睇住嚟啦！係超級定型水啊，會令你成身僵硬，用唔到超能力嘅。咁我哋就即管試下啦！友友，求下你發少少嬲啦！係啊，我而家淨係覺得好得人驚，少少嬲都冇啊！唔好噴哦，亨大古，我點解要用呢啲超級定型水嚟對付你咁嘅對手啊？好晒噶嘛，係咪？我可以做到乜嘢啊？我咁冇用，唔怪得知我啲朋友從來都唔使我幫手啦。佢哋個個都有超能力，話唔定佢哋已經走甩晒噶啦。未走啦啦！恭喜晒你哋啊，超能小馬！因為你哋有機會睇到我用呢部末日兵器，親手破壞你哋嘅形象，好興奮啊！只要電力球將末日兵器叉足電之後，呢一部大炮可以將我嘅梅利愛克力量放大100萬倍啊！單淨係一炮就可以令住喺呢個城市所有小馬身上嘅毛瘋狂生長。你哋就係末日兵器嘅第一批對象啊！而且唔會有其他小馬可以將你哋拯救出去嘅。
係咪唔記得咗某啲小馬咧？亨大古細路仔，嗰個冇超能力嘅細路，佢一啲用都冇嘅。講真啦，其實全世界都知道你哋只係可憐佢，先至會收留佢嘅咧。喺呢度可能係咁，喺我哋嗰度嘅瑞龍，亨大古一定會出嚟幫我哋噶，一定會啊！冇錯，一定會啊！我同亨大古唔同，朋友需要我幫手，我一定會出現噶，就好似而家咁樣。睇嚟噴得太多超級定型水嘅話，唔止會定晒型，仲會越嚟越蠢。今晚我哋將會創造令小馬驚訝嘅歷史，因為我哋終於到，主要係全靠我啦，終於都打敗咗成日阻住我哋行動嘅宿敵。我哋拎起邪惡嘅大錘，將所謂正義嘅代表擊敗，為我哋一班俾人蝦嘅同伴開創一塊自由嘅道路。已經冇小馬可以阻擋我哋。做得好啊，瑞龍！你發嬲啦！我試緊啊！就喺度，喺呢度，就喺呢度啊！首先咧，佢喺嗰度啊！嗰度，精彩彩！我哋要揾一笪地方安置佢哋嘅。你哋唔使旨意就得甩啊！悠悠，你去邊度啊？你都見有佢哋已經夠啦。悠悠，我哋需要你，你要變身幫手啊！好對唔住啊，但係冇嘢會令到我發嬲。哦，蟲蟲，你冇事啊嘛？唔好同我講笑啦！我知你好邪惡又霸道，但係竟然想害隻咁細又冇下嘅螢火蟲，點解啊？你簡直就係超級大壞蛋！你同我拼住啊！你以為自己有乜嘢咁巴閉啊？你根本唔知乜嘢叫愛護動物，你到底知唔知乜嘢係大蝦細冇智慧？我啲鬃毛，我啲鬃毛。終於到，解除咗呢個危機咧！好嘢！真係睇出嚟啦！太好啦！我哋等咗你啦！太好啦！你哋頭先見唔見到我嗰招閃電啊？你見唔見我點用成熟捉住佢哋啊？大家點解你啊？喺媽媽送翻我哋出嚟之前，仲有半秒，足夠我去轉蛋糕鋪，只係距離65個街口啫咩？翻到嚟真係太好啦！
好彩有你喺度咋，瑞龍。希望你會明白，就算有時唔使你幫手，亦都唔代表我哋覺得你冇用噶。就算冇晒超能力都好，我哋都仲係好朋友。冇錯，係啊。不過仲有一個問題，呢本漫畫你喺邊度得翻嚟噶？我喺肯特拉城嘅魔法漫畫屋買嘅。我都唔知本漫畫真係有魔法噶嘛。我以為係噱頭，只係個故事內容好精彩、好吸引咋。喂，等陣啦，我都係團隊嘅重要成員嚟噶嘛。